光明眼鏡嘅創辦理念係希望能夠將專業嘅視光服務更加生活化，同埋咧將健康管理嘅概念咧由醫院帶入去社區同埋我哋嘅生活裏邊嘅。光明眼鏡喺1971年成立嘅，咁以幫人哋驗眼啦、配眼鏡咧嘅服務起家嘅。咁跟住去到2000年嘅時候咧，好多返工嘅人咧，佢哋用隱形眼鏡咧，會出現一啲眼睛嘅小問題需要處理啦。仲有我哋見到咧我哋眼底疾病咧，亦都有年輕化嘅趨勢，所以我哋諗應該都係時候咧去開拓一個新嘅業務，就開設咗光明視光中心。我哋咧希望喺合適嘅情況之下咧，為我哋嘅客人咧提供一個更加專業啦，同埋專注於佢哋嘅眼健康，同埋針對佢哋嘅視力需要嘅視光服務。另外，光明眼鏡亦都有特殊嘅隱形眼鏡驗配，比如話鞏膜鏡，幫一啲有好深近視嘅人啦，或者係角膜有病嘅人咧，重塑清晰嘅視力嘅。同時咧，因為人口老化、三高嘅問題咧越嚟越普遍，所以咧我哋光明眼鏡亦都有提供糖尿病嘅眼底健康檢查，針對一啲已患病嘅人啦，或者有家族風險嘅人士咧，幫佢哋管理健康嘅。另外咧，小朋友我哋亦都有提供兒童驗眼，仲有近視管控嘅服務。除咗有硬嘅瞓覺用嘅隱形眼鏡 OK 鏡之外咧，我哋亦都有離焦光學設計嘅眼鏡片啦，仲有日拋嘅隱形眼鏡。另外咧，我哋光明眼鏡有一個特色，就係我哋可以做到有多學科嘅專業醫療轉介。除咗眼科醫生之外，我哋亦都有提供家庭醫生轉介啦、中醫轉介同埋營養師轉介服務等等嘅。咁比較印象深刻嘅經歷咧，就係我哋有一個客人，佢係讀大學嘅時候就已經喺我哋西洋菜南街嘅地鋪度配眼鏡㗎啦。咁一路我哋都50幾年，佢最近一次嚟我哋公司咧，係因為佢工作好忙，咁就發覺自己咧睇電腦嘅時候咧睇得唔清楚，咁佢以為咧自己個眼鏡度數唔啱，咁就嚟我哋公司度配眼鏡嘅。咁但係喺檢查嘅時候咧，我哋就發現原來呢一位女士咧，佢嘅視力咧配眼鏡係唔可以令到佢睇得更加清楚，係因為佢原來個眼底咧出現咗血壓高啊，一啲眼底嘅病變。咁當時咧，我哋嘅同事咧同視光中心嘅視光師溝通完咧，我哋亦都即時咧上嚟同佢做咗一個全面嘅檢查，影咗眼底相，咁亦都好快咧就幫佢揾到一個眼科醫生咧去後續咁治療。咁事後咧，佢嘅眼睛咧亦都康復翻，有翻良好嘅視力咯。呢個女士嘅經歷咧，俾到我一個啟發或者一個體驗，就係原來我哋嘅人生咧喺唔同嘅階段咧都有唔同嘅視力需要。咁喺我哋光明眼鏡經營50多年以嚟咧，同顧客嘅交往咧，我哋可以陪伴住佢哋一路成長，同埋解決佢哋唔同階段嘅視力問題。呢一樣嘢令我覺得非常之自豪嘅。